因語移動內容多元化，只要攞起手機就能夠讓祝福流動，將福音傳送俾家人同朋友。快啲嚟掃一掃呢個 QR code， 下載最新推出嘅因語移動 Apps， 免費攞迎新禮品啦！學習信服啦，學習放低啦，放低香港嘅事工，放低香港嘅電影 project。我哋特別啲就係好多手沖嘅咖啡啦。神都係提醒，其實喺邊度都可以為佢做到嘢。我哋做 business， 但係 business with mission。咖啡係好多人都中意嘅飲品，由於顧客對咖啡品質嘅要求越嚟越高，所以精品咖啡室就應運而生。而呢種咖啡文化喺北美亦都漸漸普及。加拿大溫尼伯出世嘅蔡廉明喺香港工作到2021年就移居溫哥華，1年之後定居多倫多，喺當地開咗一間精品咖啡室。我哋特別啲就係好多手沖嘅咖啡啦，呢個手沖咖啡都比較 popular。如果你日本去台灣係更加 popular， 呢度就慢慢啦。咁所以好多客人嚟係專嚟飲我哋呢隻黑膠碟牆啦。咁呢黑膠碟係賣嘅，有啲人唔入嚟飲咖啡嘅，淨係睇呢個碟嘅。就有個少少書架啦，啲書係俾我哋啲人客喺度睇嘅。啱啱5、6月。就有個 artist 喺度做咗個裝置藝術，嚟緊希望會有一個即係俾啲 artist 喺度做一啲嘅 show 咁樣咯。Art studio 啦，我哋星期6日有時都會喺度做一啲嘅唔同嘅手作嘅班啦。咁其實主要係一個課室啦，每個月有一個禮拜都會喺度搞讀書會嘅，有時做下書展啊，咁啲人都要買下書啊，咁所以即係個空間就係可以即係俾唔同人合作。當初返加拿大未確定經營咖啡室嘅時候，蔡廉明都要面對適應新環境嘅挑戰。初嚟到 Vancouver， 即係日日都諗住幾時返香港，幾時返香港，即係覺得唉，我好唔甘心嘅，即係要咁樣放低香港嘅事工，放低香港嘅電影 project。記得有一次，即係我同太太同我哋有一個 mentor 咁啱傾開偈 ，Zoom 傾開偈咁。佢都提醒我哋就係啊，明白你好掛住香港，明白你好多嘢放唔低。不過佢話其實你既然嚟咗，你不如嘗試去投入多啲呢度嘅社會啦。有個機會就每個禮拜去咗一個西人教會嘅 food bank 嗰度可以做義工。其實好簡單，派下餸，派下飯，開始慢慢投入多啲當地嘅社會啦。後來神都係提醒，其實喺邊度都可以為佢做到嘢。我以前喺香港就即係都係做青年工作啦，喺突破服侍啦，地下係書店，我就負責書店同埋上邊一個 co-working space。咁書店裏邊就有個咖啡室，嗰個咖啡室就係其實我細佬佢哋個 team 去負責嘅一個事工嚟嘅。睇到佢哋點樣用咖啡嚟到去做一個事工，甚至乎做好多宣教嘅工作。我細佬佢哋個 team 有一個人都過咗嚟，所以就有個諗法，不如試喺呢邊開啦。我一到埗多倫多就第一件事就揾佢。呢位弟兄就答應咗，我就再同其他呢邊認識嘅弟兄姊妹就去即係 share 我哋呢個 idea 呢個諗法。我哋都係決定用一個生意嘅形式，但係 business with mission 營商宣教啦。我哋嘅定位都係一個社區嘅咖啡店啦，即係我哋希望除咗真係做好嘅咖啡俾我哋嘅顧客，我哋都希望可以連結呢個社區，甚至乎我哋閂咗鋪之後，呢個地方可以搞唔同嘅即係活動。我哋都試過唔同搞市集啊，搞音樂會啊，都認識一班即係都係新過嚟嘅年輕人，我哋有定期一啲嘅活動，實踐緊我哋最初原本嘅諗法啦。咁所以都係感恩。
我哋6個 partner 都係知道我哋唔係純粹賺錢，因為我哋係想做生命嘅工作。咁即係大家都同心咯。我諗唔係偶然，我覺得神係真係安排到呢一啲唔同嘅人喺我哋身邊出現。有啲係我哋10幾年前就識，有啲係我哋中學就識，咁大家又合拍到，又 contribute 到，咁好好。蔡連明同佢嘅合作夥伴一直都按住開設咖啡室嘅初心，為社區服務，建立生命。我哋最近 join 咗個 program 咧，就叫 Pay It Forward。你入到嚟買咖啡，除咗買杯俾自己飲，就係如果你見到呢個 program 想參與咧，就係你可以買多杯咖啡，就請下一個人嚟飲。都感恩㗎，有人客係願意買呢啲飛啦，即係我哋冇強迫㗎，我哋唔 sell 㗎。有一個客係買咗成沓嘅飛，即係買咗20杯嘢飲，20個餐，咁我哋就擺啲飛出嚟。咁亦都係有人係入嚟飲嘅，即係食嘅。有個好明顯係 homeless 嘅人會走入嚟，冬天都嚟嘅，攞住張被就行入嚟，你問我哋可唔可以有嘢食有嘢飲，我哋都會俾佢，佢又唔會打擾我哋啲顧客。另外一個人客，佢係一個 CBC 嚟嘅，咁入到嚟傾偈。咁佢就都係一個弟兄啦，佢喺教會以外做Bible study，佢試過喺酒吧做Bible study。佢話其實好想喺一個 coffee shop 嗰度做Bible study，因為佢覺得教會以外嘅地方容易啲吸引到啲人嚟。上個月開始就同佢合作，佢每個禮拜1、2喺度都有一個Bible study，咁就30-40人，同埋佢接觸到好多黑人嘅群體。YU 嘅啲學生啦，每個月嘅最後一個禮拜就喺度 worship， 佢都邀請，喂，如果你哋有啲香港嘅朋友都想參與，都可以嚟。早兩日識到個客係吹呢個 saxophone 嘅，咁佢可唔可以嚟做 jazz music 啊？可以㗎。又識到一個做一啲 asylum 事工嘅，佢有啲屋係接待啲難民啊，咁就同我哋講有冇啲 training 可以俾佢哋，因為佢哋都要幫佢揾工，亦都有唔同嘅教會啊、機構啊，都係想做咖啡事工啦。我哋已經有提供過一啲嘅 training 俾嗰啲嘅機構啦。有另外一個客好笑嘅，兩個有少少凶神惡煞咁嘅。咁飲完之後，其中一個就話very good coffee. I have to come here every day。咁我以為佢講下啦，咁點知佢跟住就真係每日都嚟。咁我哋最初同佢傾下偈，原來佢哋做健身室嘅。其實打開門就更加唔單止接觸香港嘅客，好多係本地附近嘅 neighbor， 係。咁亦都好多人係輾轉介紹我哋啦。咁我哋係有啲年青人想嚟到新唔認識，咁我哋嚟啊，同我傾下偈。我有個朋友個仔就即係我諗情緒上有啲問題啦，唔肯返學。咁佢話可以點喎？你不如叫佢嚟試下做 intern 啦。最初佢肯嚟，但係始終佢本身面對好多問題啦。佢有時係 no show 嘅，唔返。咁我哋都要學習去接納。因為我哋以前喺香港嘅 coffee shop 就係正正都幫過一啲咁樣即係有需要嘅年青人，就係佢又唔肯出門口，喺屋企度肯嚟做，後來成為一個好好嘅咖啡師。咁我覺得呢個咖啡室都係好多空間，好多可能性。我哋都係接觸緊唔同嘅人，呢個都係我哋最初想做嘅嘢。希望藉住咖啡室可以幫到社區嘅蔡連明喺經營上都要解決唔少嘅問題。最初揾地方都難嘅，一來我哋又想有個空間大啲，我哋又唔係好多錢啦，即係租金又好貴，咁所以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嘅。我已經發覺我哋呢個地呢個 complex 啦，有得租喎，同埋有近即係 Yonge and Finch，Yonge and Finch 係即係好多人講香港朋友嘅新手村啦嚇。不如叫我哋嘅 agent 去睇下啦，就幫我哋揾咗呢個原本係咖啡室嘅地方。我覺得空間幾好喎，最初都唔知得唔得，咁因為我哋知道有啲即係醫生想租呢個地方，咁所以死啦，都應該冇噶啦咁。咁後來佢哋又俾咗我哋租喎。我估我哋 set up 成個 coffee shop 或者 coffee ministry， 咖啡係最重要嘅嘢嚟嘅。咁我哋過到嚟，咁我估我哋幾個 partners， 即係全部都唔係生意人啦，唯獨我一個做過咖啡，我要揾到咖啡嘅資源或者去 set up 呢啲嘢係好重要嘅。其實神嘅供應係好 smooth 嘅。我喺教會裏面就遇到一個姊妹，咁佢就喺呢邊佢嘅副業就係炒豆嘅 roasting 嘅。
咁另外就係有一個喺 Calgary 嘅弟兄，唔識佢嘅本身，佢有段時間翻咗香港就識咗 Jonathan， 即係佢細佬。咁 Jonathan 就覺得要 network 我哋，因為佢已經有成個 coffee shop 喺度。我同 Andrew 就飛咗去 Calgary， 咁佢就將所有嘢話晒俾我哋聽。咁所以喺 coffee 呢樣嘢，即係我覺得好難同埋好重要嘅咧，其實都好 smooth。其實仲好多嘅嘢都係好多恩典嘅，即係你而家呢個空間都好靚啦。咁其實係我哋有個 partner 識有個弟兄啱啱佢回流翻嚟呢度，咁啱啱冇嘢做，佢本身香港都係做設計室內設計，咁佢哋就係啦，免費幫我哋即係畫咗呢個咁靚嘅職，即係沿途都遇到好多好嘅人去幫我哋。其實由 Day One 開始揾到呢間鋪，有唔同嘅人同我哋一齊參與喺裝修啊、策劃啊、畫圖啊，有啲收錢，有啲唔收錢，有啲收好少，每一個都係一個祝福。譬如做呢啲設計出嚟，我話哇，好正喎，好啱我哋喎，我哋個個都好 OK 喎，點點滴滴，我覺得係好見到神喺裏邊一啲好微小嘅安排。加拿大做嘢都比較慢，即係裝修又要等，申請個牌照又要等，咁但係都感恩啦。即係我哋由裝修到開始都係3個月到啦。始終打開門真係做生意嘅，要 balance the book 都係唔容易嘅。記得我哋3-4個月前，我其中一個 partner 做 account 就，喂，我哋要再集資啦，咁我哋大家話我哋都冇乜錢，又要再 invest。唉，睇下點先啦。跟住，唔緊要，我哋收到退稅，所以唔使住啦。咁我哋啱啱上個禮拜開會就係上個月我哋收支平衡啊。大家都唔使集資住啦，再等多3個月啦。我哋都見到係我哋嘅生意慢慢越嚟越好嘅。最近見到我自己教會一個弟兄，佢真係行埋嚟，我每日都為你祈禱，為你嘅 cash flow 同埋為你嘅生意祈禱。我話多謝你嘅弟兄。我哋過往比較少啲去 concern 背後嘅資源，因為有另外一條 team 嘅人幫我哋去揾㗎嘛。咁我哋比較 focus 前線嘅事工咯。咁而家我哋真係好多 resources， 真係要諗要揾，同時你要諗其他嘅 service 嘅嘢，都真係都難。不過神又係都係好信實嘅。其實慢慢我哋嘅生意都叫好啲。做咖啡室就係人手係成日會轉。神又好得意，又會供應唔同嘅人，啲人都唔係我哋自己特登去揾，而係有啲係自己 send resume，有啲人介紹，所以我哋又從來都冇缺欠過咯。幾個 partner 咧，我哋都會有祈禱會嘅，一齊大家坐低，其實都係祈一禱先嘅，即係先至再傾生意。我要感恩基督的愛太壯闊高深，愛裏沒畏懼。未來人生因主都變更，滿心感恩主的手臂沿途常牽引。我決定以後活着是情和恩，都跟他腳印。願意倚靠神嘅帶領，係因為喺基督教家庭長大嘅蔡連明，讀到中六嘅時候就已經確立自己嘅信仰。到咗讀大學嘅時候，蔡連明本來諗住跟隨爸爸修讀醫科，不過後來就轉咗另一個方向。我 undergrad 係讀 biology 嘅，諗住係讀咗個 degree，然後考醫科嘅。喺我臨畢業之前個暑假就翻咗香港，就喺突破做 intern， 主要負責做電台嘅。做完2個月，即係發覺哇 media 原來個即係 impact 可以好大嘅，同埋原來有得讀嘅，就決定放棄讀醫科，就走去讀 media。咁我終於就去咗喺美國喺 Virginia 一間基督教嘅大學，專係讀研究院課程嘅，咁主修係TV film production 啦。我同我阿爸講，我話嗱，我醒過你啊，嗱，我唔讀醫科就唔做醫生，嗱，你要做咗5年醫生先至發覺你自己要做青年工作。我就話我而家發現我係做電影嘅，咁當然佢都 support 啦，真係俾好多空間我哋，係啊，我哋嘅選擇，我哋嘅選科。咁我第一份工係真係做 multimedia production 嘅，後來就做 internet 嘅公司咯，咁所以係放低咗 production 嘅。從事資訊科技嘅10年間，
蔡連明被確診腦部有腫瘤，當時佢已經結咗婚，有一個2、3歲嘅仔。心情都幾沉重嘅，都冇諗過嘅。我係照完確定有同一個禮拜就做手術㗎啦，因為醫生話你個腫瘤再大，其實真係會再影響個視覺。但係我記得我發現有腫瘤嗰晚係咁啱約咗我自己教會嘅牧師同埋傳道人嚟食飯，佢哋兩個就真係為我祈禱。神嘅時間都好得意嘅，即係好日都唔會請牧師去食飯，但係就嗰日就係啱啱知道咗有呢個 news， 咁而身邊啲好嘅朋友都真係不斷為我祈禱。我哋喺屋企祈禱嘅時候都有祈過一句嘅，我覺得係賞賜是耶和華，收取是耶和華，耶和華嘅名係應當稱頌的。咁我係唔知點解嗰一刻就祈咗呢一句出嚟，所以我覺得唉，屋企即係你都有咯，咁啊又有得做手術，咁咪做咯。咁我哋就冇太多思考。好記得第一次做手術嘅時候，入去手術室，我爸爸俾咗一節經文我，詩篇100篇，當讚美進入他的門，當感謝他。咁佢用 message， 佢 enter with the password thank you。咁 password 兩個字就好棘，我以前都係做 IT 咁原來入去呢個手術室嘅 password 係 thank you， 咁就真係好感恩、好平安咁入去。做完之後再照 MRI 就話，個腫瘤割唔清喎，佢 Andrew 你近雞做多次手術啦。我話冇所謂，隔咗1個禮拜再做第2次手術。咁個心都係繼續好平安嘅。第2次咧就到我牧師為我祈禱啦，即係第1次我爸，第2次我牧師就俾一段經文我，即係耶利米書29章11節嚇。我所話嘅意念係賜平安嘅意念，唔係降災禍嘅意念，叫你背後有指望。咁嗰個又係即係令到我即係再一次好經歷嗰種平安。有部分嘅腫瘤係好近啲血管啊嗰啲，咁所以醫生做個手術嘅時候，佢冇辦法完全將個腫瘤割清，所以當時做電療咧就係令到個腫瘤唔會咁快會翻發。其實每年都要照 MRI 啦，每日都要食翻啲荷爾蒙嘅 supplement 啦。我爸周圍即係講道或者同人分享，即係佢個仔有病咁，好多人為我祈禱嘅，唔識我啲人都為我祈禱。後尾見翻有啲人講翻就，我當年有為你祈禱啊，咁即係好 amazing 嘅。休養期間，蔡連明睇到神嘅心意。嗰朝自己靈修同神祈禱，神就同我說話咯。Andrew， 我預備咗你一生，你係時候為我去做一啲嘢啦。我又感受到經歷到佢嘅愛同埋佢嘅醫治啦，自己嘅生命即係真係喺神嘅手裏邊。經歷好多平安，好多祝福啦。我記得係好感動嘅嗰下，即係聽到神嘅聲音就係喊晒咁啦。咁當時 Suki 出邊唔知做緊嘢，喂，做乜事喊晒？即係好少喊噶嘛。咁就即係同佢講咯。咁所以就毅然就放棄嗰時嘅工作，嗰時高薪厚職就放低，就唔知做咩就不如裝備下啦，就讀神學。太太梗係有 support 啦。其實佢未發現有病之前已經問我，你會唔會走去讀下書啊？讀下神學啊，冇乜興趣喎。咁而家我即係聽到神嘅呼召，後來亦都決定讀神學，咁都好 support。我自己係讀 econ， 但係後來咧就讀咗 fine arts， 個個都話揾唔到食㗎。咁我心諗我真係興趣，咁我咪讀啫嘛。咁但係我一讀完出嚟就係啱啱佢入咗神學院嘅時候。有一個 auntie 好好，佢開畫室嘅，佢你嚟唔嚟教畫啊？咁我 once 一畢業就有一份工，咁佢冇收入啊嘛，咁我咪有一份工可以屋企嘅經濟嘅來源之一咯。好多人都好 support 我哋嘅，所以我覺得又唔係好難過嗰啲日子 OK 喎。08年畢咗業之後，自然都諗究竟服侍係咩啦。咁自己我諗都受即係爸爸影響啦，或者以前經歷突破大啦，咁所以青年工作自然都係一個即係自己有份即係有 passion 想做嘅。咁有一次就同爹哋媽咪飲下午茶，就傾開。我媽成日都好神奇嘅，佢啲 idea 就係你讀完神學都要跟個師傅啊，不如做 intern 啦。你個師傅就係你隔離嗰個你阿爸都 OK 啊，你不如跟下佢啦。咁就係咁啊！我阿爸就好認真。我哋四川嚟緊會入去做啲 project， 咁不如你入嚟就四川跟住我哋做 intern。
嗰時未有地震嘅，後來就係地震。我哋當時就主要去一間受災嘅中學啦，佢間學校有3000個學生，但係地震之後死咗2000人，得返1000個學生，已經去咗一個臨時嘅校舍。咁我哋就有機會入到去做一啲嘅災後精神康復，或者係有唔同嘅 program。喺四川嘅項目做咗2年之後，蔡連明重返媒體工作。突破做媒體嘅同事就決定離職，佢要去做宣教。咁當時機構就話：咦 ，Andrew 你讀過電影喎，不如你做翻媒體啦。咁神就係咁樣開咗道門，咁就有機會做翻即係媒體嘅工作。喺突破，我哋每年都會做唔同嘅短片比賽嘅，俾啲青少年。我哋即係都識好多唔同業界嘅人。當年我哋就即係認識咗一個即係做編劇、做導演嘅人。後來就咁啱有個 project 就係我哋想拍一啲短片，亦都想揾出邊一啲唔同嘅新進嘅導演。咁就同呢位導演去傾，咁嗰個導演就你不如揾5個導演就拍5條片啦，就試下一個 topic 去做啦咁。如果可以戲院做1個禮拜，做下啲討論 Q&A， 咁我哋已經好滿意。呢個 project 就係10年啦，係啊，即係亦都唔係我哋預計之內，好多迴響。我哋相信係即係一個神蹟嚟嘅，係神喺當中開咗好多路，亦都喺當中俾我哋有機會接觸好多唔同嘅觀眾，係啊。咁就係因為咁樣，就係叫做叉咗隻腳做電影。10年之後做10年國際啦，做咗3部啦。去咗好多影展嘅，跟住就幻愛啦，就再到後期就憂鬱之島啦。你願意去回應，我覺得神就會用你噶啦。喺香港從事青年工作，又係一名電影監製嘅蔡連明，喺2021年移居加拿大。當時腦部嘅腫瘤開始變大，佢就喺溫哥華接受另一次手術。呢個都係神提醒我嘅一個印記啦，即係佢嘅手係仍然托住我啦。我記得第一次做手術就話神，我生命交俾你，你用我啦，唔知為你做咩嘢。咁但係過咗18年之後再做第2次手術，我話神，你都俾我服侍咗你13、14年，我話係啊，你俾我如果可以再做13、14年為你服侍，咁所以嚟到多倫多係一個新嘅開始，亦都係開始我嘅即係咖啡室嘅事工。咁都係回應緊神俾我嘅係咯，即係恩典啦，即係每一次經歷佢一個大嘅手術，好似都係重新去開始，條命都係即係俾咗神，都係做咩都係為佢而做，係啊，即係做咖啡室都係為佢而做，我嘅生命、我嘅健康都係啦，為佢而活，係。滿心感恩，主的手臂沿途上牽引，我決定以後活着是情和恩，都跟他腳印。咁我感恩就係回望翻，就係神俾我揾到佢俾我 calling 啦。我好希望下一代都係可以揾到。好中意一段金句就係人要跟從耶穌就係要背起佢嘅十字架，天天去跟從佢。即係要俾神去 lead 咧，你係要俾佢揸住你架車。即係 You are not in the driver's seat, but God is。我要感恩基督的愛太壯闊高深，愛裏沒畏懼，未來人生因主都變更，滿心感恩。多謝大家收睇《恩語之聲》。如果想更多了解呢一個節目，歡迎打嚟我哋嘅熱線電話31064444，或者瀏覽我哋嘅節目網頁。滴滴恩語滋潤普世華人心靈，恩語之聲以世界各地華人經歷耶穌基督帶嚟生命改變嘅真實故事，透過全球電視同埋電台廣播網絡
仲有電腦互聯網廣傳福音，亦都以生命關顧熱線幫助有需要嘅人。我哋嘅事工好需要你經濟上嘅支持，就讓我哋繼續為福音齊心努力，為神發光。